我覺得我要死啦，走唔到啦。每一句話我喺英雄嘅時候，我個心係好痛。而家成間屋都係濃煙，我開唔到門噶啦。我聽到走廊有聲，啱啱濕晒啲毛巾，我就攞起就揞住個嘴，開門衝咗出去，開始驚啦！哇！但係聽到有人嗌，咁我就用翻個聲音去俾翻個回應佢哋，過嚟啊，過嚟啊！佢哋係兩夫妻嚟嘅，女士同我講就話，曾經佢見到有姐姐喺走廊嗌婆婆，佢話唔知佢係走咗定係點樣，因為之後冇咗聲啦咁樣。每一次我都諗翻呢一下嘅時候，我就好內疚啊！我覺得好似有人我未救佢。我冇再開門出去試下揾啦。每一句話我喺英雄嘅時候，我個心係好痛。因為你哋唔知道，原來仲有一個人可能我可以救。嗰一刻我就知道係一個死局，冇鐘聲，冇灑水，乜都冇。我見到個紅烈火嘅時候，我就覺得，唉。第一次覺得死亡同我有關係啦，死亡係近我啦，以為自己玩完啦，就同啲 friend 講，燒到啦，保重啦。如果揾我唔到，或者我有咩事，幫我照顧我屋企人啦，照顧啲仔女啦。媽媽打電話俾我，佢話你嗰度有冇嘢啊？咁我就好冷靜咁喎。冇嘢喎，消防員救緊我喎，我話唔講住啦，執嘢走啦咁樣，咁我呃咗佢，我就收咗線。咁收線嗰下我就開始啲眼淚就飆啦，我覺得我要死啦，走唔到啦。我大概喺呢個地方度救出嚟。我樓上嘅單位其實成個過程呢幾個鐘頭，我係不斷咁希望我可以走。當我真係要走嘅時候，有一刻係唔捨得走。我諗緊有啲咩我可以攞走，然後個火同你講，你冇得攞走佢，你冇資格、冇能力去阻止我吞噬咗佢，而你係冇任何反駁嘅機會。其實1年前已經有唔同嘅人反映過唔同嘅嘢，肯定就係冇監管先。希望更多人去關注調查真相。我覺得我要死啦，走唔到啦。每一句話我喺英雄嘅時候，我個心係好痛。而家成間屋都係濃煙，我開唔到門噶啦。我聽到走廊有聲，啱啱濕晒啲毛巾，我就攞起就揞住個嘴，開門衝咗出去，開始驚啦！哇！但係聽到有人嗌，咁我就用翻個聲音去俾翻個回應佢哋，過嚟啊，過嚟啊！佢哋係兩夫妻嚟嘅，女士同我講就話，曾經佢見到有姐姐喺走廊嗌婆婆，佢話唔知佢係走咗定係點樣，因為之後冇咗聲啦咁樣。每一次我都諗翻呢一下嘅時候，我就好內疚啊！我覺得好似有人我未救佢。我冇再開門出去試下揾啦。每一句話我喺英雄嘅時候，我個心係好痛。因為你哋唔知道，原來仲有一個人可能我可以救。嗰一刻我就知道係一個死局，冇鐘聲，冇灑水，乜都冇。我見到個紅烈火嘅時候，我就覺得，唉。第一次覺得死亡同我有關係啦，死亡係近我啦，以為自己玩完啦，就同啲 friend 講，燒到啦，保重啦。如果揾我唔到，
或者我有咩事幫我照顧我屋企人啦，照顧啲仔女啦。媽媽打電話俾我，佢話你嗰度有冇嘢啊？咁我就好冷靜咁喎，冇嘢喎，消防員救緊我喎，唔趕住去執嘢走啦咁樣，咁我呃咗佢，我就收咗線。咁收線嗰下我就開始啲眼淚就飆啦，我覺得我要死啦，走唔到啦。我大概喺呢個地方度救出嚟。我樓上個單位其實成個過程呢幾個鐘頭，我係不斷咁希望我可以走。當我真係要走嘅時候，有一刻係唔捨得走。我諗緊有啲咩我可以攞走，然後個火同你講，你冇得攞走佢。你冇資格、冇能力去阻止我吞噬咗佢，而你係冇任何反駁嘅機會。其實1年前已經有唔同嘅人反映過唔同嘅嘢，肯定就係冇監管先。希望更多人去關注、調查真相。